點提就係話人工智能究竟係咩點樣嘅存在咧？究竟佢而家你望住佢，佢有呼吸，佢好似影響緊呢嚿嘢作品，但係佢係唔係真係存在咧？同嗰個心一樣嘅，係咪真係存在嘅心咧？其實唔係喎，佢係一種編程嚟嘅啫喎，所有嘢都係冇嘅喎。咁人嘅身體進入去，佢係真實嘅存在進入去，咁你同佢互動，其實嗰樣嘢係唔存在嘅。呢個或者物嘅意思轉咗做一種熱力學嘅東西呈現出嚟。咁究竟呢啲係咪再係物咧？或者係一種係咪物嘅狀態咧？其實佢唔係物，但係佢有物嘅形態嘅一個美學喺入邊。咁呢啲就係我想表現咯，就係話物質位移就係咁啦。物轉型變咗另外一樣嘢，而生出一件咁嘅作品。咁嘅 concept。呢個展覽嘅 key visual 就係揾咗呢個女仔頭，佢係一個你當係一個展覽入邊嘅靈魂人物咁東西，好似人工智能嘅人物。如果將佢變成化為虛擬嘅人偶去做咗今次展覽嘅 key visual，咁所以你會覺得點解呢個空間咁多嗰啲即係影像嘅嘢咧？其實即係我覺得所有嘅影像都係從佢而發出嚟。永遠都唔會同嘅，佢吹動嘅同一秒鐘同下一秒鐘都唔會同。呢件作品就係當係一種透過我嘅創作結合 AI 嘅創作，定製咗一個作品出嚟咯。咁其實咧入邊嘅影像咧，全部都係透過 AI 去運算做出嚟嘅。嗰個影像咧，都係我設計嘅 App 去做出嚟，基礎嘅啲線條啦。水面嘅線條啊，喺入邊好似神經網絡咁樣。咁你變到其實你察覺都好似以為普通嘅影像，其實佢好似一個山水入邊嘅一種骨肉靈魂咁樣，神經靈魂咁樣。